Hello， 大家好，我係大金，今日咧要同大家咧去分享一個攬炒版嘅本月推介啦。好，咁今日咧就最主要咧有3樣嘢咧，同埋3樣嘢係有3個範疇嘅嘢咧要推薦俾大家啦。咁首先第一個範疇咧，當然係唔少得我最愛嘅淘寶啦。第二個範疇咧就係呢一個嘅近期呢一個月喺深水埗執到嘅好貨啦。第3咧就係本月嘅好書推介啦。好，首先咧淘寶咧今次咧就淘咗三樣嘢，唔知大家咧有冇發覺我拍片嘅時候咧啲聲好似好咗？因為咧我喺淘寶咧買咗支咪啦，咁唔知個 quality 點樣啦，我都未正式試過錄嘢嘅時候咧用呢支咪，但係大家就可以聽到呢一個嘅 quality 係點樣噶啦。價錢咧同埋邊間鋪度買咧，我就會打翻落去呢一個嘅 info box 度啦，咁大家可以自己睇翻啦。好，然之後第二樣咧就係淘咗一個嘅係一個嘅背囊咁樣啦。咁呢個背囊咧有啲咩特色咧？咁咧佢入面咧就有好多暗格啦。擺咧就唔係話擺好多嘢嘅，但係咧點解我會買呢一個嘅袋咧？係因為我就嚟要去台灣啦，咁所以咧我好想買個相機袋，咁我就見到佢淘寶上面啲介紹好似唔錯咁啦，咁入面咧就可以放到一部嘅 MacBook， 然之後咧佢有一半咧下面咧係相機袋嚟嘅，咁咧佢相機袋咧入面就有好多嘅，唔係佢哋有一格咁樣啦，但係咧佢就可以俾啲氈你隔住佢咁樣咯。下半層咧就係擺相機嘅。上半層咧就係可以放啲臨審嘢啦。咁點解我會揀呢個袋咧？係因為一嚟我見淘寶嘅時候咧，佢係好細個啦，咁相機都會方便啲啊嘛。咁同埋佢有好多嘅暗格啊，佢喺背脊嗰個位咧，佢有個暗格咧可以愛嚟，即係你可以愛嚟擺電話啦。咁你咧就唔怕唔見啦。咁價錢同埋佢嘅詳細資料邊間鋪度買咧，我都會放喺 info box 度嘅。大家咧有興趣咧就可以 click 落去睇下啦。好，講完第二樣之後咧，就係咧第3樣。咁第3樣咧，我就買咗呢一個 Power Adapter something like that 咁樣啦。咁就係咯，即係大家都知我有時會錄下啲唱歌片咁樣啦。咁但係咧，我發現我喺美國訂翻嚟個支咪咧就用唔到，係啦。咁所以咧就要揾個 adapter 咧去到駁落去我部 MacBook 度啦。咁所以我就淘寶咗一個翻嚟。咁我都係未試用嘅，咁就再話俾大家聽個 quality 係點樣啦。我希望佢係好噶啦。好，然之後咧講完淘寶嘅介紹之後咧，就講喺深水埗執到嘅好貨介紹啦。咁咧深水埗大家都知道咧，深水埗係一個好多電子器材買嘅地方啦。咁話說咧，我就去咗間叫做呢一個嘅深水埗電子特賣場定深水埗特賣場咧，唔記得個名係咩。咁地址我就擺翻下面近俾大家知咁樣啦。就買咗啲咩翻嚟咧？首先咧就買咗隻八爪魚嘅腳架，出去拍片、出去拍 vlog 嘅時候咧，就唔使孭咁重嘅腳架去啦。因為我用緊呢支腳架係，好鬼重啦，好高㗎，喺呢個嘅大程度。咁所以就有個八爪腳架。好，然之後咧就係呢一個嘅，佢係可以放喺呢個身度啦，然之後就可以機咧可以擺喺膊頭呢個位，咁你出去拍 vlog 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啲啊。但係我到依家都未研究到呢嚿嘢係點戴嘅咧。要解咗呢個先嘅，係啦，係咁樣，然之後穿嚟呢度，冇錯。然之後咧，你個 camera 咧就可以擺喺呢一個位。咁你錄嘅時候咧，就擺個 Wildcam 或者 GoPro 喺度咧，咁就可以同你同一個視野，想俾大家睇下我眼中嘅世界。講完呢2樣之後咧，好啦，咁我深水埗特賣場咧，我覺得呢間嘢真係超勁同埋超抵啦。其實咧，我原本咧都諗住去到淘寶呢一樣嘢啦。咁係咩咧？就係嗰啲嘅旅遊萬用袋，咁就係尼龍布嘅呢一隻咁樣啦。咁咧超平啦，又唔好話超平嘅，當然淘寶有更平嘅選擇啦。咁但係我難得經過見到咧，咁我就買咗啦。咁咧佢就29蚊一 pack 咁樣啦。咁一 pack 入面咧，咁佢就有1、2、3、4。咁就6個袋，就分大、中、細落去咁樣啦。咁就旅行嘅時候咧，就應該會用得着㗎啦。我嚟擺啲污糟衫啊，或者去到 pack 好我自己嘅嘢。咁我就一直都好想用啦，係咯，一直都好想買。因為成日去旅行都好多嘢執，跟住又好唔方便，跟住
如果冇呢啲袋咧，我諗我會亂劈晒落去個篋入面就算啦。不過有呢個袋就可以方便好多。好，然之後啦，最後一樣咧就係本月嘅好書推介。咁咧就係呢本書啦，咁就係朴妍美寫嘅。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朴妍美係邊個啦？我記得喺上個月咧，朴妍美咧佢就嚟咗香港嚟講 talk 咁樣啦。朴妍美咧佢係一個脫離咗北韓嘅女仔，咁咧佢就出咗本書咧叫做《為了活下去》啦。咁我睇緊呢個係佢嘅譯本啦。咁我咧睇完呢本書之後咧，我覺得真係好感動啦！即係大家平時都會成日都去韓國，好似我咁，我成日都去韓國。咁咧我一直咧都好想去一次北韓旅行嘅，同埋咧我對北韓好有興趣咁樣啦。我覺得北韓係一個點講咧？我覺得好值得去到探討嘅地方啦，同埋我好想去到了解入面嘅人係點樣啦。咁所以咧，我嗰一日咧喺尖沙咀誠品行咗個圈之後咧，咁我就買咗呢一本書咁樣啦。咁就我覺得好感動啦，因為入面講咗佢整個北嘅過程啦，然之後又有講脫離咗北韓之後咧，佢去咗美國生活，去咗中國嘅生活係點樣。我覺得佢嘅生命啦，佢嘅心路歷程咧，都好值得我哋去到思考咯。同埋即係大家一直都知道北韓係一個好殘忍或者係一個好封建嘅國家嘛，但係如果你想更加去到深認識北韓咧，我覺得你就要去到睇呢本書咯，因為佢係真係去到描述晒整個北韓嘅環境同埋生活係點樣。然之後我覺得大家就會知道其實自己係身處喺香港呢一個地方，或者身處喺美國啊，無論係喺其他嘅地方咧，一啲自由嘅國家咧，你都會覺得好幸福。因為北韓人係佢由細開始就俾人洗腦，佢就冇咗我哋喺香港面嘅自由咯。咁所以非常之推介大家去到睇呢本書啦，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喺呢本書入面咧去到得着更加多啦。係啦，咁今日咧呢一個嘅攬炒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嘅 video 咧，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同埋大家可以喺下面度 comments 話俾我知，我有啲咩地方可以改善啦，有啲咩地方可以進步啦。我發覺我之前有啲片咧都冇叫大家喺下面 comments 啦，咁所以我好希望咧收到大家嘅 comments，以至咧我可以更加咧去到進步。咁我哋喺下條片再見啦，拜拜。願我可共你走遍宇宙無盡角落，帶我看這世界剛被造，那盛大驚慌，任我轉天上時鐘，給你看一看，陪着我到烈國欣賞每